今日呢段片呢，就係講關於我哋去一間學校嗰度分享一段 speech 啦。因為個內容實在太長啦，咁所以我就唔加字幕啦。同埋成段原片呢，即係我哋成段去 speech 嗰段片呢，我都係 cut 走嘅，係啦。咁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啦，二來就係如果留翻段 speech 嘅話呢，我諗個時間應該幾長下。咁除非你哋都好想知啦，而我呢隊友真係好想睇翻嘅話，咁我會 upload 翻上 YouTube 咧，即係會將嗰段完整嘅片 upload 翻上 YouTube 嘅，係啦，咁就視乎翻大家。咁如果你真係想睇，你可以喺留言啦下面 comment， 或者係如果你係我嘅 team 嘅話，你就直接 message 咗，係啦，咁我到時就會知道，你哋想睇翻，咁我就 upload 翻上去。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AE Dunk Channel 啊！今日有幸就嚟到荃灣潮州公學呢度做一個演講啦。咁原本係有一個入樽嘅表演嘅，不過可惜嘅係因為落雨啦出面，咁所以就冇咗呢個環節嘅。唔緊要，不過我哋今日都有一段 speech 分享翻俾啲小學生啦。原本都有個學生嘅 training 嘅，不過係都因為落雨嘅關係取消咗。不過都好多謝李校長俾呢個機會我哋去分享我哋入樽故事啦，同埋分享我哋一啲跳高啊、摸高啊、入樽嘅呢啲運動嘅。咁好多謝佢俾呢個機會我哋。咁啊，我哋去片。我係呢啲嘅主辦人啦。咁好多謝大家過嚟同我哋參與。咁我哋都想分享翻一啲點解我哋會揀呢一個項目啦，同埋我哋中間經歷過啲乜嘢，都想分享俾大家聽嘅。咁我哋首先邀請阿 Brandon， 咁啊16歲嘅一位青少年，佢分享下佢嘅個人經歷先。大家俾啲掌聲嚟聽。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Brandon and I'm 16 and I started liking to dunk 2 years ago. Thank you for listening to my speech and remember to chase your dreams and keep grinding. Thank you. 跟住落嚟咧，我哋有請阿 Benson 係另一位好強嘅 dunker 嚟嘅，咁我哋有請 Benson 去分享下佢嘅故事啦。好，大家好啦，我叫 Benson 啦。咁我嘅分享係咁多啦，咁多謝大家。好，咁我哋下一位有請阿 Jackie。阿 Jackie 佢分享一下佢嘅入樽嘅經歷啦。咁其實佢已經係28歲啦，咁算係年紀比較偏大小嘅，但係佢都仲依然做緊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咁我哋聽下佢嘅故事咧，不如。咁多位同學好，咁我叫 Jackie 啦，今年28歲，即係98年出世嘅。好多謝大家。好，咁我哋下一位有請我哋香港代表隊、香港代表跳高嘅運動員 Michael 去分享一下佢嘅故事咧。大家好，首先想多謝校長邀請我哋嚟分享啦。我叫祁尊康，你可以叫我 Michael 嘅。我一個全職嘅跳高運動員，代表香港嘅。Thank you. That's my sharing for today. 咁我哋再請一位係跳高以外嘅選手，就係幫我拍嘢嘅威哥啦，殷祥威先生。咁佢係玩健身嘅，咁我哋聽下佢嘅分享。好多謝威哥嘅分享啊！咁sorry 喺呢度咧，咁我就俾一段片俾大家講下啦。咁就係關於我嘅入樽過程嘅一段片嚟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咁我哋中間都想俾同學試下玩下呢個嘅。係啦，有邊個同學仔想試下玩㗎？我知好多同學都好積極喎，有互動嘅 part。嗱，不如我哋Brandon 啦 ，Brandon 你 you pick one student。
心小心。呢度，係，嚟開始。有冇人想 challenge 高啲啊？爭少少，哎，爭少少。等。嗱，有邊個掂到呢個高度嘅話咧，有一對襪送啊！女仔都可以試下嘅喎，女仔可以再較低少少喎。嚟，可以試下嘅喎，加油啊！哎，爭少少，試多一次。你可以試下呢個啊！恭喜你！仲有冇同學仔想試㗎？女仔都可以喎。我哋仲有2位啊，仲有2個啊！嚟，可以啊！哎呀，爭少少啊，好㗎啦，可以㗎啦，隨時準備。呢度，恭喜你！對，好嚟，同學仔你試下，仲有一個喎，嚟！哎呀，爭少少，仲有冇同學仔想試？仲有一對襪喎，好，可以試下呢一個，嚟，用力跳。哎呀，唔緊要，好㗎啦，加油！嚟，加油！恭喜你！好，咁我哋有請 Brandon 同埋 Benson， 我哋望下佢哋表演一下攞呢個高度係點樣咯喎。Up to you, Brandon。睇下佢哋好輕鬆啊！16歲啊，所以你哋都有機會實現到啊！咁如果各位同學仔想話佢哋跳幾高嘅話，轉頭可以行過嚟呢邊望一望喎。咁多位同學仔順便咧表演埋，因為落雨我哋唔可以有個入樽表演啦，但係我哋都可以表演一下入樽嘅 ，OK？ 同學仔可以出嚟呢邊過嚟望下喎。咁位同學仔望住呢邊啦，我哋有請 Benson 表演一個普通嘅單手入樽先。我哋有請 Brandon， 送個雙手俾大家。哎呀，唔緊要。Michael， 嗰個你呢度1、2、3，好，再嚟1、2、3，好。Thank you，做上台階上面。Thank you。好多謝你校長邀請我哋參加呢一個活動啊，多謝晒。活動完咗啦，咁啊，同樣都好多謝校長嘅邀請啦，咁啊，好多人啊，今日係啦，仲有 Brandon， 咁啊，因為今日入樽環節冇咗啊，咁我哋轉頭會去啟業嗰邊繼續入樽嘅，咁我哋轉頭見。5 hours later。